我而家介紹一個咧凍肉嘅零售鋪啦。假設啦，我哋而家要嘟一件貨啦，咁我就會幫你揾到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有個磅重嘅功能，咁你可以擺上去啦，佢自己咧會 detect 嗰個嘅重量啦，每公斤幾多錢啦，咁單價係幾多，咁呢度咧可以打一個標籤出嚟嘅，咁就會出咗一張標籤出嚟咧，寫一個價錢係幾多㗎啦，咁有個 QR code 掃翻去，咁再介紹翻啦，上面咧我哋有幾個功能啦，一個去皮啦，即係數字去清零啦，仲有一啲清後面嗰個小數點嘅，咁跟翻你個單價去 set 翻，而去計算翻呢個重量係幾多。咁如果 save 咗嘅話咧，會直接保存翻落產品個購物車裏面，下次就可以用翻嘅啦呢個。咁我哋而家係介紹啦，另外一個功能啦，咁有個叫屏幕製作嘅，撳入去啦。喺呢度咧有個倉單，咁我哋有3個功能介紹，一個係備貨要執嘅貨，我哋 total 幫你 grab 咗出嚟，咁你可以撳咧撳確定我執晒啲貨出嚟都得。咁如果你話啊唔係，我而家純粹係愛嚟安排去出貨嘅話咧，咁呢度有個功能嘅，咁可以擺個 product 啦，去揾翻嗰件貨啦，咁可以直接就撳下一步或者更改個狀態，直接跳到完成咧，編埋張單打印埋出嚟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準備貨嘅功能啦。咁第3，我哋就再介紹一個啲凍肉鋪咧，經常會用咧有2個，一個係組裝啦，另外一個分拆。分拆意思咧，我攞件大件嘢翻嚟，如果 set 好個產品嘅 BOM 嘅話咧，佢原來一件大件嘢可以拆翻幾多件嘢細件嘢。咁如果我想拆翻可能係10件嘅，咁一件拆10件咧，佢會自己識計翻個成本嘅。咁如果我而家用組裝嘅話，就係10件嘢裝翻1件嘢咁解。咁甚至咧可以擺埋上去，撳翻個重量，撳 save 保存，打埋個標籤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右手邊咧就會係你磅咗幾件啦。如果突然間我再加多件嘢喺右手邊嘅話咧，我只要撳一下，再掃第2個 product。如果有第2件嘢加埋入去，再掃第2件、2件、3件，就代表1件由呢一堆嘅貨去組裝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一次啦，組裝個效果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俾埋個 Apps 你嚟睇啦，咁會睇到個倉存嗰個嘅變化。咁而家1件啦，由11件同埋3件去組裝成為1件嘅。咁而家我撳 confirm，咁個倉就會加多1件，下面嗰啲咧就會減少咗。咁個倉存咧可以用呢個組裝嘅方式或者分拆嘅方式咧，係可以幫你哋控制翻個倉存更加準確，同埋個成本咧都會入翻落個倉裡面嘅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